好啦，今日其實咧我都好想同大家咧討論一個問題，究竟有邊一種食物佢數量一樣，但係煮法唔同，你就會由好容易食到，唔會覺得好飽，變為好難食到，而會覺得好容易飽呢？咁啊，我哋一齊倒數5秒睇下好唔好啊？5、4、3、2、1，個答案就係雞蛋，有3隻嘅煎蛋，我哋好容易食啊嚇煎蛋。3隻煎蛋 OK 喎，食完唔覺得飽，因為你早餐都食2隻煎蛋啦，係咪？3隻嘅炒蛋，不過3隻雞蛋炒埋一齊呢，你又唔會覺得嗰個炒蛋呢係好難食到喎。但係跟住呢，只要3隻嘅烚蛋，你就會覺得好難食啦。唔知點解，當你食第1隻、第2隻冇問題，到你鯨吞第3隻烚蛋嘅時候呢，佢就真係會有啲難。